Hello，我係柳啊，而家過嚟咧就係翻咗老家呢邊嘅。你見到咧，我哋喺農村呢度飲喜酒嘅。咁你大家睇睇，你見到咧農村咧一般咧喺屋企自己門口擺酒噶啦。你見到我成個環境都係擺幾圍噶。咁啊，睇住鏡頭走走啊！稻香飄過，泥土芬芳，喚起心中對鄉野的向往。陽光下的田野是新的歌謠，簡單歡唱是生活的音調。未來的道路不管多遙遙，帶着鄉愁向着夢想奔跑。午後時光風搖翩翩嗎？秋千輕搖，童年記憶蕩漾。那一片天空寬闊又明朗，鄉村的藍天如畫一般漂亮。陽光下的田野是新的歌謠。你見到咧，我哋而家喺我哋農村呢邊啊，你見到所有田地咧已經即係割晒禾噶啦。而家咧我哋行田地呢邊行抄佢近路翻屋企嘅。啱飲完酒。你哋有冇感受過而家嘅咁樣嘅農村生活呢？嗱，呢田咧係燒咗嘅，燒咗之後咧，將呢啲梗啊之後咧燒咗之後變成肥料啊！你見到，所以黑一笪一笪嘅地方就係咁噶啦。哎呀，啲路唔係幾好行。陽光下的麥田留住時光。